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恒順移民資訊啦。咁樣咧就最新嘅消息咧就帶俾你嘅係關於加拿大移民嘅。咁個禮拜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就係加拿大移民局最近宣布啦，就係2026年1月1號開始咧，唔再接受呢個係呢個新創移民啦，我哋叫做 Startup Visa 啦。咁呢個 program 咧，溫故知新下先，係2023年咧就係 launch 咗個 pilot 嘅。咁2028年咧5年之後咧就變咗正式嘅 program 嘅。咁啊 run 到而家咧，就累積咗咧43000幾個嘅application 啦。咁 IRCC 俾嘅 quota 咧每年咧都係大概1000個啦。咁變咗你計翻咧就係成30幾年先批到。咁佢話唔再去接收啦咁樣。咁日後如果你想去加拿大做生意嘅咧，咁有啲咩嘅選擇咧？你可以選擇係 provincial nominee 啦，省提名計劃啦。咁呢個咧就係好多省份咧，就係為咗去增加佢個就業率啦，就會俾啲中意喺嗰個省做生意人咧，就可以 nominate 做 PR 啦咁樣。咁 BC 省咧最近就好活躍嘅，咁咧就係佢有2個 program， 一個叫做 base 啦，一個叫做係 rural area 嘅。如果你喺溫哥華市區或者佢附近嘅郊區，譬如 Burnaby 啊、Richmond 嗰度做生意咧，咁啊嗰個qualification 咧就會高過去啲 rural area 嘅。rural area 咧投資咧只係10萬蚊加幣到嘅啫。咁咧就係仲要嗰個 rural area 嘅人咧，就嗰個政府係 nominate 你嘅。咁咧就想做生意咧，就係喺BC 省個 base 咧就會容易啲。咁就如果 rural area 咧，你就要得到當地政府一個 nomination 嘅。咁想知多啲情況咧，詳情咧請你 contact 我哋啦。下次再見，拜拜。